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T 啊，今日又翻嚟同大家玩呢隻七龍珠爆裂激戰 Dokkan Battle 啦。咁之前就好彩啦，抽齊咗兩隻嘅11週年。咁今日咧就要拎出嚟玩下啦。咁呢一關就係 Daima 嘅紅區嘅第3關嚟嘅，就打呢個1號球神。咁呢一關咧，之前喺週年之前我係覺得好難打嘅。咁睇下而家有新卡咧，就會唔會幫到少少啦？咁上網睇咗少少攻略啦，執咗呢一隊咧，大約就係 Daima 再撈一啲食得到呢一個隊長技嘅強力 LR 角色啦。咁呢一關比較麻煩嘅地方就係咧，首先佢係會鎖呢個必殺技嘅。例如大家見到咧，而家我2號位嗰隻力屬超男就俾球神鎖咗呢一個必殺開唔到。咁另外就係當球神開完必殺打落隻嘢度之後咧，咁嗰隻呢 turn 咧係冇得行動嘅，係會直接俾人 skip 咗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我隻超4個 Gogeta 啱啱食完招必殺咧，咁今 turn 就冇得行動啦。另外佢而家打全體啦，打落我隻11週年比達度都幾痛嘅。哇！跟住佢仲連住2下全體添，呢個勁危險嘅。其實比達啱啱我頂得住，剩翻3%。好，跟住到我哋隻超3比達去做攻擊啦。咁呢一隻11週年嘅比達咧，主要係玩連擊嘅，你會見到佢真係狂連必殺技嘅。而每一次我哋就係搏睇下可唔可以開到 EX Speed 啦，因為有50% 機率嘅。不過呢一 turn 就開唔到。跟住呢度力屬超男俾人封個 beat 啦，就開唔到必殺技。咁啊好彩佢捱得住對手嘅普攻啊！咁我哋剩翻3% 入 turn 2，跟住呢度變個黃金星星先啦。如果唔係我哋呢 turn 應該頂唔住佢啲全體攻擊。咁同埋陣間再變超4，咁可以幫我哋回翻啲血。好，跟住呢度變超4。咁回翻啲血先。跟住呢度 first lot 我會擺翻 Daima 超4啦，但佢又俾人鎖咗必殺技啊！今場呢，佢唔係俾人鎖必殺技，就俾人用必殺技打，然後 skip 走，完全冇表現嘅機會。跟住呢度呢，佢就封咗我哋隻超4個 Gogeta 嘅。咁但係我哋有主動技啦，咁啊開晒佢先。
咁呢度就1號位繼續係戴麻超4啦，2位就超3比達，最後就擺超4個 Gita。跟住今次就再打全體啦，不過比達而家個防係疊高咗，所以冇事啦。好，跟住又俾佢用必殺技打，咁我哋今 turn 戴埋超4呢，又冇表現嘅機會啦，又俾人跳過。翻到嚟超3比達，睇下今 turn 搏唔搏到 EX 必殺嘅連擊。有啦，咁啊正啦，之後幾回合內都可以加攻。嚟多下。我哋隻戴麻超4又俾人鎖必殺技，咁呢度唔緊要嘅，有主動技，咁睇下可唔可以今 turn 了結到佢啦。咁力屬超藍就交替翻做比達先啦，然後開個主動攞個格擋。呢度咧我以防萬一 check 翻佢哋啲防禦，咁啊調翻隻比達去尾位啦，然後開埋戴麻超4個主動啦。哇，咁都幾大力㗎真係。呢度超4唔空，睇下靠佢黑熟同埋啲連擊，可唔可以呢 turn 秒到佢啦？哇！呢下連普攻啊，不過應該都 OK 啩，力屬超藍應該可以打埋嗰少少嘅。KO 咁啊過到關啦！呢11週年嘅卡嘅強度都幾犀利啊！咁一嚟佢幫我哋帶咗啲全隊嘅 buff 啦，另外大家都見咧我隻戴麻超4都冇乜表現嘅機會啊，但係其實佢喺1號位一直都幫我哋擋咗好多傷嘅。好，咁今日呢條試用片就同大家玩住咁多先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希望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